我想補充翻嘅就係編輯自主嘅問題咧，就係、喺我哋尋日咧 Q&A session 嗰度啦，我哋嘅 EIC 嘅 candidate 啦，Jacqueline 咧就佢都講過啦，佢好睇重編輯自主呢樣嘢，但係咧同時間咧，佢亦都似乎咧係一個幾開放，即係對唔同意見幾開放嘅人，就係咧佢覺得係好似我哋今年咁樣遇到嘅問題咁樣，就係、我哋收到一篇完全係傳教嘅文，佢都覺得咁樣樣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咧，亦都好多人咁樣向 EIC 反映翻，其實呢篇文咧係有問題嘅。如果當咁多人咧，咁就係咧同 EIC 反映過，而佢覺得啦，我哋都應該係照登嘅，但係咧咁佢哋咁當然不得要領啦，走過嚟同你講話，我唔得喎，呢篇文好似係太大爭議性咯喎，而且你亦都覺得可能呢篇文咧，會係開咗一個先例，咁就係以後咧好多人咧，咁就係完全毫無顧忌咁去利用 Footprint 呢個平台嘅時候咧，咁會對 Footprint 構成一個唔係太好嘅長遠發展嘅時候咧，咁你覺得有啲咩咧係你作為 President 係可以做嘅咧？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作為一個出版業咧，其實要做到完全中立咧，係基本上係冇乜可能咯。其實我覺得只要尊重係 Footprint 嘅部格宗旨，即係更加令到中國文化更加普及啦。對言論自由同埋社會責任有一個基本嘅尊重啦，同埋作為譬如中國加拿大文化橋梁啦，咁我覺得已經尊重 Footprint 嘅部格宗旨，其實已經夠夠。咁你講到其實極端有少少極端傳教嘅文章，咁首先我會問，即係同編輯部了解翻，其實佢哋係幾反對呢篇文章咯。咁我再會同個陣時睇我哋有咩諗法咯。咁或者可以我本身直接同個作者傾下，其實可唔可以令到佢呢篇文章更加符合我哋本身今期嘅主題咧？又或者如果佢可以，即係我唔會反對佢稍為令到份文章少宗教性。咁因為宗教自由都係即係 Charter 入邊我哋要即係尊重嘅一個自由咯。咁如果佢要堅持一定要放一啲宗教成分，咁我可能會喺另一篇文章度擺一啲譬如另一方面嘅觀點入去咯，令到成份報紙係唔會更加偏重喺邊一方面。咁我想繼續問嘅就係啦，如果你發現有啲 AIC 嗰啲人咧，咁佢哋入嚟 Footprint 嘅目的咧，就係為咗宣揚某種信仰或者政治嘅傾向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啲咩係可以做嘅咧？如果係 AIC 覺得有問題，其實係應該去問翻 EIC， 其實佢覺得係咪佢每期所刊登嘅文章係咪真係咁有問題咧？譬如係咪真係咁有連續性、咁有目的性咁樣去宣傳佢自己嘅立場？咁其實因為Footprint 個宗旨就係有好大部分都係言論自由，咁我都好尊重每個 member 所刊登嘅文章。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即係好持續性、有目的性咁要宣傳，咁我可能會同佢傾翻，其實要尊重翻我哋每一期嘅主題係點樣。咁其實如果佢配合到個主題嘅話，咁其實冇乜要刁難佢嘅地方咯。只要本身入邊嘅觀點係平衡翻嘅話。